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新書發佈會，我係 CY Leo。咁啊，2021年開始寫呢本書，跟住用咗2年時間，出咗英文版，再過多3年，2023年去到2026年，我就經過一番努力之後咧，出現咗呢本書啊！呢本書叫做《現代半音階口琴指南：你需要知道的一切》。多謝咁多位嚟到先，首先。係。咁我其實咧，我知道今日大部分人咧，反而係唔識吹口琴嘅，應該係得1成左右識吹口琴嘅。咁我亦係預計之內嘅，所以唔需要擔心你唔識吹口琴係冇問題嘅。今日我反而主要係想講下我整呢本書嘅一啲心路歷程，或者係一啲背後嘅諗法，同埋我對於未來口琴呢樣嘢嘅一啲憧憬、一啲遠景咁樣嘅。咁before we start， 我想問下大家估下啦，就係而家全世界有幾多個人係全職表演口琴？全世界求其10個，一估就估咁低嘅，你睇少口琴咁話啦喎。OK，any guess？ OK， 你估下小朋友？10萬個，係啊，好啦，係啊，好啦。OK， 咁我其實咧喺準備呢個新書發佈嘅過程咧，我做咗啲 research 咁樣嘅。首先最簡單嘅 research 就係上 Google search 究竟全世界 OK 嗱樂器咧就有分高低啦，咁樣可以咁講啦。咁樂器之王係咩？小提琴啦。咁小提琴我就即刻 search Google 究竟有幾多個人咧係 full time performer。咁首先第一個 result 就係原來全世界有1224個全職嘅 orchestra， 咁每個全職嘅 orchestra 咧大概有40個小提琴手，亦都等於大概全世界有4萬至5萬個全職係拉緊 orchestra 嘅一個小提琴家啦，咁樣。咁而同時咧就會有大概又係 Google 會話俾我聽啦，大概係有1000個獨奏者 soloist。咁喺呢1000個人入邊咧，有分幾個 tier 啦，可能有200個咧係比較 world famous 嘅，即係你噏得出個名咧，全世界都知嘅。咁跟住就go down the list 啦，可能係有啲冇咁出名，有啲比較 local 出名嘅一啲 violinist。咁再加埋少少，譬如做 Broadway 啊、做 pop 啊、做 session 啊嗰啲 musician 咧，全世界大概有6萬至7萬個係拉小提琴全職嘅表演演奏者。咁我用咗2個禮拜嘅時間咧，係不斷喺度問人啦，譬如話我覺得佢呢個人係全職嘅，咁我就 message 佢啊，你覺得你自己係咪咧？咁樣做咗好多 research 之後咧，就發現咧得出呢個表啦。全世界咧全職表演口琴嘅咧係31個啊，係啦。咁而喺呢度入邊咧我點樣為之全職表演咧？就係主要收入來源咧係嚟自表演，就唔係其他教學。咁當然有好多人係同時教學、同時表演啦，但係純粹我想今次即係呢個 research 係比較再細分少少全職表演嘅口琴演奏家。咁你會見到大部分咧其實係歐美國家嘅，而其實呢度入邊咧你估有幾多個係 concert soloist？concert soloist 係咩咧？就係譬如喺古典音樂咧，我哋會同 orchestra 跟住就吹一啲協奏曲咁樣去一個表演嘅形式，或者一個 profession 嚟嘅 almost。咁喺呢度入邊咧，31個人入邊係0個係全靠係 concert soloist 嘅 career 係生存嘅。大部分8成9成咧都係做 jazz 同埋做 commercial 做 pop 嘅一個口琴演奏家。咁當然呢度入邊咧都會有啲人吹 classical 做協奏曲啦，但係嗰啲一定唔係佢主要收入，可能係1年吹1場、1年吹2場咁樣嘅，例如我咁樣啦，係啦。咁你大家可以見到個對比就係31對6萬啦，係大概係0.005嘅一個 ratio 咁樣嘅。可以見到係幾難啦。跟住 OK， 咁我知道咗表演呢樣嘢有咁難啦，我就喺度諗未來啦，口琴嘅未來。咁口琴嘅未來係咩咧？就梗係教育啦，因為教育係作育英才啊嘛。以後嘅人就係靠而家教出嚟嘅，然之後再生存。咁究竟全世界有幾多間大學係可以俾你全職讀口琴咧？即係 major 口琴咧？大家又可以亂估下啦，係咪？1間啊？你覺得1間？10間 OK， 5間
OK， 好啦，咁咧嗱，小提琴唔使講啦，基本上所有嘅全世界嘅音樂學院咧，一定係本身包咗小提琴噶啦。咁但係我哋又對比一下啦，全世界口琴嚟講咧，曾經出現過有15間，但係咧呢15間入邊咧，得2間係有長期嘅口琴 course 係 offer 嘅。咁一個咧就係馬來西亞嘅University College Sedalia International， 一個咧就係意大利嘅 Conservatorio Centre Sicilia。其他全部呢啲咁樣嘅名咧，譬如話我自己讀過嘅 NYU 啦，或者係Hong Kong CU 啦，我喺嗰度教啦而家，全部呢啲咧都係即係 exemption 嘅 case 嚟嘅，即係你一定要係特別報名咧，你先係有機會可以，即係佢會開一個豁免嘅課程俾你去讀。咁所以實際上係得2個嘅啫。咁去到呢個時間咧，你有冇發現原來你識咗個癲佬？原來點解呢條友？原來呢，即係我其實我都唔做呢2個禮拜 research 咧，我都唔覺得自己做緊嘅嘢係咁難嘅，因為反而我睇翻，我望翻轉頭，哇！原來冇人做緊嘅喎，即係好多嘢都係新嘅喎，挑戰出嚟喎。咁我就喺度諗點解我會咁癲咧？呢個時候咧就要由翻呢個盤古初開講翻起少少啦。咁呢嬰兒時期大家都可能見過㗎啦，呢個就係我啦。係啦，咁大家可以推斷得到咧，擺呢個口琴喺我個口中嗰條友咧，就係呢位仁兄啦。呢位仁兄就係我老豆啦。咁我老豆咧就係一個好中意、好熱愛生命嘅人嚟嘅，佢好中意生活上，總之佢揀咗中意嘅嘢咧，佢就會好全程投入嗰種人嚟嘅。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口琴啦。佢中意到一個位咧，就係其中佢創立咗香港口琴協會啦，其中一個創辦人啦，同埋一個叫做英皇口琴五重奏嘅團體。咁呢個英皇口琴五重奏係咩人咧？佢哋就係97年去咗德國世界口琴節去比賽。咁德國世界口琴節係咩嘅事情咧？佢係類似係口琴嘅奧運，係啦。咁當年佢哋係首一批真係個人飛咗過去德國去比賽而攞獎嘅人。而你亦都可以想象我94年出世啦，即係話我頭3年嘅 BB 生涯咧，都係俾佢哋呢班瘋狂練琴嘅人咧轟炸我隻耳仔嘅。咁我就不斷喺度聽口琴啦，亦都令到我咧即係3歲之前咧，我嘅世界觀就係每個人都刷牙，有啲人中意夜晚刷牙，有啲人中意早晚都刷，有啲人中意晏晝刷，但係咧都刷牙嘅。而口琴就係一樣嘢啦，就係所有人都中意，所有人都會吹口琴，有啲人中意吹得多啲，吹少啲，但係好似全世界都吹口琴咁樣嘅。喺我3歲之前，呢個就係我嘅世界觀。咁但係當然我再大少少就發現唔係啦，即係哇，原來係反而係口琴一個小眾嘅東西嚟嘅。咁但係我好彩地咧，就遇到2位恩師啦。咁今日其中一個恩師都喺度嘅。咁呢位李尚廷先生啦，咁佢都喺度，係啦，係。咁另外一位咧就係叫做和谷泰輔先生啦。咁佢係一個日本嘅其中一個大師啦，一個好重要嘅教學家喺我哋亞洲嗰度。咁佢哋咧我跟李 Sir 咧就係由6歲去到12歲左右。咁跟住我就入咗中學，跟住去到15歲咧就跟咗和谷泰輔先生啦咁樣。我覺得佢哋咧有少少似一個一粒一突、一陰一陽嘅關係嘅。佢哋2個人加埋咧就係令到成全咗今日嘅我嘅。咁李 Sir 嘅 style 咧就比較係佢係因為喺加拿大回流翻香港嘅一個口琴教學家啦咁樣，咁所以佢個 style 比較 westernized， 係好 free 嘅，即係我會去到我小朋友去到學嘅時候咧，我係覺得我自己去咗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可以做任何嘅嘢。即係話我哋譬如攞起份譜出嚟咧，我哋唔係話一定要吹晒啲音，反而係我哋花啲時間諗下，畫啲咩畫代表呢個音咧？或者係我哋講啲咩故事代表呢個段落咧咁樣。咁我每次去到咧，我都覺得好輕鬆、好自在、好好玩。亦都因為好中意做，所以就吹得多。就係咁樣咧，去建立咗我一開始對口琴嘅印象，同埋一開始嘅一啲技術。咁跟住咧，去到15歲嘅時候咧，竟然有人可以喺呢度打到俾我，唔得，我刪咗 WiFi 先。OK。咁咧去到15歲嘅時候咧，就當時咧我係第一次去參加呢個世界口琴節啦，係世界口琴節嘅比賽啦。我嗰陣去鬥呢個嘅 Youth Category，咁所以我嘅決心係非常之強嘅，好想做得好好咁樣。而咁啱咧，我
爸爸嗰陣就安排咗呢個香港口琴協會咧帶咗呢位大師過嚟香港，咁我就去咗跟咗佢上幾堂，跟住之後就再繼續有上啦。呢位大師咧，佢嘅背景咧就好得意，佢係一個非常日本嘅日本人嚟嘅。日本人其中一個好令人敬服嘅一個 mentality 咧，就係嗰種算子精神，一定要係做到完美 perfect 嗰樣嘢。咁佢為咗追求口琴呢樣嘢咧，佢甚至乎係飛咗去英國咧，跟一個大師有個叫 Tommy Riley 嘅，之後會講到去學一啲叫做最正宗嘅吹半音階口琴方法。亦都去咗德國咧，去讀一個課程咧，係做口琴。咁德國就係口琴嘅發源地。然之後我喺佢身上咧就學到好多硬橋硬馬啊！原來單音係要咁樣練嘅，原來拍子機係要掛喺個耳仔嗰度咧，喺度咁樣轟炸式咁樣咧，一定要啱你先可以繼續去 move on 咁樣嘅東西。咁佢哋兩個嘅教導之下咧，就令到我好幸運地。成個嘅比賽生涯咧都算係順利嘅。咁我當時由10歲開始去國際嘅比賽啦，去到19歲啦。咁我成個 period 咧，其實當時所有存在嘅國際比賽、受認可嘅國際比賽咧，所有嘅獨奏賽事我都攞咗冠軍嘅。咁其中包括咗呢度2個比賽啦，一個就係我15歲去咗世界口琴節嘅 Youth Category。咁跟住呢個就係我19歲嘅時候去挑戰全世界最難嗰個比賽，就係Test Piece Category 嘅獨奏比賽咁樣。咁呢段時間咧就令我非常之喜愛口琴，同埋嗰個 connection 就變得好大嘅。因為首先一開始口琴係一個好輕鬆好好玩嘅，然之後咧發現原來我可以 through 口琴咧去挑戰自己啦，然之後去突破一啲從來冇人做過嘅嘢，甚至乎喺呢個 journey 入邊咧係攞到一啲榮譽啊，或者係一啲好開心嘅 moment 啊，喺啲台上面嘅 moment 啊，同人一齊 share 嘅 moment。咁咧，所以我就開始喺度思考啦。究竟我係可唔可以全職去做呢件事咧？我嘅生活可唔可以就係靠呢樣嘢去做咧？咁個答案就係當時係未得嘅。咁我就計劃咗一個 plan B 啦。因為我哋話晒都係香港人啦，咁啊香港人最緊要務實。最緊要就係撈得掂先啦咁樣，咁所以咧當時我真係諗唔到有任何方法吹口琴係可以維持我嘅生計嘅，咁我就決定就做個 Plan B 先。Plan B 就去咗讀呢個職業治療，亦都係我媽嘅一個行業咁樣，咁啊順便咧就去偷下師，即係知道下我媽做乜咁樣。咁職業治療呢段時間咧，我都學咗好多關於醫學相關嘅嘢，但係其實一直都覺得好似好嘥時間。當時讀嘅時候，喺同時間咧，我就喺度不斷試下 explore 唔同嘅嘢。譬如我喺條街嗰度busking 啊，或者係識咗呢個人，然之後就話哇，我可以去你個 bar 嗰度每日表演6日嘅咁樣，跟住我收你300蚊一晚啦咁樣嗰啲。即係我做咗好長時間呢啲嘢。我15歲就開始出蘭桂坊 busking 咁樣嘅。咁啊，可以睇下呢張相。呢個就係我哋嗰陣成班中同，不過嗰陣大咗少少啦。15歲就喺嗰啲 IFC 天橋咁樣喺度蘭桂坊表演。咁喺我畢業之前半年，突然之間咧就收到個電話。咁呢個電話美國打嚟嘅，佢就話：喂，Leo，你有冇興趣上船表演？咁我就覺得，喂，點解你會有個電話嘅？即係好似有少少鬼鬼地咁樣。跟住我就唔係好信佢一開始。跟住咧慢慢地咧佢又再喺度推多次我啦。咁原來佢又真係中意學口琴，跟住咁啱睇咗我一個片咁樣嘅東西，就認識咗我，然之後就知道咗我呢個人啦。And then 我就開始咗我第一個 job 喎，就係真正即係 full time 表演嘅 job，就係郵輪上面嘅表演啦。當時我畢業前咧，我一接就接咗1年半嘅 job 啊，即係話畢業之後嘅1年半我都有 job 啦。而我郵輪嗰個玩法就係我通常一個 contract 5至7日。每一個禮拜咧會玩1至2場嘅演出，其他時間咧吃吃喝喝、瞓下覺、飲下酒咁樣嘅啫。非常之 relax， 而嗰個收入咧都非常之唔錯嘅。佢係大概一個 contract 係有2萬蚊左右。咁喺最好嘅時候咧，我譬如一個月咧接 back to back 係咁去船咧，咁我係可以有10萬蚊人工一個月左右嘅收入。咁對於一個玩口琴嘅人嚟講咧，簡直係即係從來冇發生過嘅。
所以我係非常之 bless 就係有呢個 opportunity 咧。一開始係做郵輪就發現咗，哇！搞下我真係全職咗喎，全職咗口琴喎，就係靠呢份工。咁但係咧過咗幾年之後啦，我就發現有一樣嘢就係喺郵輪表演咧有種感覺就係你生於海上，死於海上咁嘅感覺。係你表演完嘅嘢咧係好似冇帶到出世界嘅，同埋咧我每一次表演都係表演同一樣嘅嘢。我喺50幾個城市表演幾廿條船度表演咧，每一次都係玩同一樣嘢。5年，我都心諗我嘅光輝歲月，我嘅21歲去到26歲就喺度做呢啲嘢，冇理由嘅。我覺得我自己可以做得多啲，即係冇。我覺得個口琴係可以 deserve 更加大嘅 stage， 更加多嘅可能性，唔係話次次都玩同一個 set 嘅音樂咁樣。咁所以我咧已經開始係慢慢退咗落嚟，我想試下搏一搏。喂，我寧願唔好咁 stable， 我想試下再挑戰下，有冇啲嘢可以再試到咧咁樣。咁亦都喺同一時間咧，疫情就發生啦。疫情就發生第一波波及嘅就係郵輪啦，郵輪即刻有嗰啲傳播鏈，所以咧我係第一個俾人 cut job 嘅人嚟嘅，係啦，咁我就好快就失咗業啦。咁我就第一次人生就發現，哇！原來我係會失業嘅喎。我當時咧就喺度諗 ，should I go back to Plan B， 即係翻返去呢個職業治療，定係繼續搏咧？咁我就繼續搏啦。咁佢決定，不如就去讀個書啦，因為呢個好嘅時間。我攞咗呢個賽馬會嘅獎學金啦，去咗 NYU。咁我報讀呢個學校嘅過程咧，其實都幾有趣嘅，因為我報咗6間大學，喺 New York 嘅大學，有4間咧都同我講，唔好意思，口琴唔係一個 major instrument， 所以你唔可以報，直頭報都唔得。咁我就淨係報到咧 Berkeley 同埋 NYU。Berkeley 咧佢本身有，咁我都入到 final round 嘅，但係我同佢講話我想入 NYU， 所以我就冇呢個 offer 啦。但 NYU 咧就好得意嘅，因為本身佢係真係冇口琴 major 呢件事㗎。但係咧咁啱個 Dean 嗰個院長啊，佢係好中意吹口琴嘅。跟住佢話我 send email 過去嘅時候，佢話我認得你喎咁樣。跟住原來佢睇過我以前喺上網擺嗰啲片啊，跟住佢就話 OK。你報啦，我俾個 course 你啦，我開個 course 俾你啦，咁我就可以報咗呢個嘅 master 嘅 program 喺 NYU 嗰度。跟住去到畢業論文嗰一刻咧，我就即係惆悵之中咧，突然之間喺呢個聖 Mark Street Lower Manhattan 嗰度行下，咁啊同我個 Dean 喺度，即係啱啱食完個飯啦，因為都幾啱傾嘅。咁食完飯，佢話：Hey，Leo，不如你個 master thesis 咧，你唔好做啲咩啦，你寫一個 thesis。如果睇完之後我吹口琴有進步嘅，我俾個 A 你啊，係咪？咁我就嚟咯。最尾我就攞 A 嘅，我攞咗全 A 嘅。咁亦都係出現咗呢本書啦，就係《現代半音階口琴指南》。一開始就係由一個30頁嘅 thesis， 我開始咗寫，之後就停唔到啦，就寫多咗2年，就完成咗一個英文版本嘅。跟住去到做完英文版之後，我發現都係唔得，因為我係香港人嚟嘅，即係我覺得我都想自己嘅語言嘅人咧可以好順咁樣去睇到呢個我嘅一啲嘅內心嘅諗法，所以就繼續努力去出咗呢一本書啦。咁而呢本書咧亦都非常之感謝Music and Story 呢個 publisher 咧，去令到我覺得係更加提升嘅，比起英文版，因為係好專業嘅。呢個就係我手上嘅實體版，咁我哋可以稍為對比一下啦，英文書。其實咧兩本都我自己都非常之 proud of 嘅，我都好喜歡呢兩本書。咁但係我又講下呢兩本嘅分別啦，今次點解會有做呢個設計咁樣啦？咁首先咧唔講個 QR code 住，我想講翻個書本大小，因為我自己咧有時再攞翻本書出嚟咧，我自己覺得
睇嘅時候咧太大本，有時攞唔到出街。咁而呢個 size 咧，我哋今次係專登係即係行出街咧，又唔會太壓定，好似太扮嘢咁樣。咁遮又遮，啱啱好遮到我個樣喎，即係唔使攞住個樣周街走係嘛？係啦，咁跟住就係佢其實咧係跟翻一個 standard， 即係平時我哋喺嗰啲書店嗰啲書架嘅 standard 嘅高度啦。咁所以你平時擺書櫃會係比較自然嘅一個 standard 嚟嘅。咁跟住咧就係樂譜同文字比例。咁我之前本書咧就比較多留白嘅空間，但係今次咧我想大家一邊睇咧飽少少啊。咁所以你會見到係空間係比較再填滿啲。我哋今次揾咗一個台灣嘅設計師幫手做排版啦。跟住對比英文版咧，其實已經都過咗3年啦。咁呢3年我其實係都做咗好多嘅設計research， 或者做咗好多新嘅練習嘅 creation 咁樣。咁所以其實我擺多咗好多新嘅etudes 入去，一啲我寫嘅pre-jazz 嘅 solo 嘅 transcription 啊等等嗰啲啦，擺多咗入去嘅。跟住咧就係有個目錄啦。呢個目錄咧係我如果自己做咧係一定唔會諗到要做嘅，但係 Music and Story 真係做得非常之專業。咁就係呢啲啦，即係平時我哋睇書咧，好少會真係揭到佢過嚟。但係咧，你覺得有咗之後咧，就真係好好啊！即係尤其是如果係有啲好 nerd 嘅人咧，想睇下呢個 term 係點嚟啊，即係你嗰啲索語就係咁啦，即係睇目錄，好似睇 wiki 咁樣，係啦。咁啊，最尾就係當然就係攝影啦，因為呢個即係張相都叫做係咁啦，咁樣 P 咗少少咯，係啊。咁啊，即係中間都有啲相咁，希望大家睇嘅時候都舒服啲咁樣有個人。跟住最尾咧就係呢個都勁嘅，今次加個 QR code。咁呢個 QR code 咩玩法咧？就係你影都可以嘅，買咗書就影就更加好啦。咁其實因為咧呢個 QR code 咧，佢係示範翻我入邊寫嗰啲 etudes 啊、exercise 啊咁樣嘅。咁大概有100條片，我拍咗錄咗，係我自己示範啦。跟住仲有200個類似 etude 啊一啲範例嘅東西係 include 咗喺呢本書入邊。So yes， 好勁啊呢個嘢。OK， 咁我哋其實你哋今日嚟到咧，我估你都可能都想聽下我講下本書嘅內容嘅，係嘛？少少啦嚇，少少都講下。咁所以咧，我今日都準備咗少少嘅時間咧，去分享翻我今日或者呢本書入邊咧整體一個中心嘅思想。So， 首先咧，我就想講下呢個派系嘅問題啦。因為其實我哋即係功夫，大家都知唔同嘅派系啦，有呢個少林寺啦，有呢個詠春啦、和豪微派啦、呢個降龍十八掌啦。咁但係口琴咧，原來都有派系嘅。咁啊，其實全世界都有好多唔同嘅主流嘅派系啊，咁樣等等唔同嘅係啦，唔同嘅派系。咁咧，我今日就想講下呢5個 major 嘅派系。除咗佢哋係非常之影響我之外咧，佢哋都係影響緊全世界大部分而家口琴圈嘅走向嘅。咁我首先想分享一下就係我嘅老師啦嘅其中一個派系啦，大家可以聽下佢嘅聲音先。咁頭先我都有提及過咧，就係 Watani 老師咧，佢其實係非常之受 Tommy Riley 呢位就係 Tommy Riley 嘅影響嘅。咁 Tommy Riley 咧，佢係一個 Canadian， 但係咧佢就去咗 UK 嘅。咁當時咧，佢以前係一個 violinist 嚟嘅，一個小提琴家。但係因為第2次世界大戰咧，佢就俾人捉咗去坐監，坐監唔好拉小提琴嘅，淨係可以吹口琴。跟住佢就話不如我就將咁我坐監都唔驚喎。但係咧，佢咧當時就喺度諗，喂，其實我可唔可以將 Hi-Fi 嘅嘢咧，就係轉化去呢個口琴嗰度咧？所以咧，佢係無師自通，自己教自己吹口琴，然之後成為咗一個大師中嘅大師。咁而 Watani 老師咧就係好跟佢嘅門派啊！我哋又聽一聽Tommy Riley 嘅一個聲音。較大聲少少。
啦。咁我哋聽翻呢個 recording，佢哋嘅聲音咧其實係都幾接近嘅。佢哋比較係一個清澈嘅聲音啦，同埋佢哋我哋口琴上面咧有個吹法叫做 tongue block。tongue block 就係用條脷頂住啲窿，然之後咧咁樣去用右邊一個窿打開嚟吹。陣間可能講少少。咁佢哋呢個吹法咧就會令到嗰啲聲音咧好一致，每個音都係好平均。但係你會聽到佢哋兩個咧都係有少少性格上嘅分別嘅。Tommy Riley 咧比較係tilted啲 flexible 少少，咁啊 Watani 咧佢係一個好純粹嘅追求，佢對於聲音就係覺得係咁啦，每個音都應該係咁樣吹嘅。咁所以你會聽到佢嘅演繹咧就係從一而終，所有音樂都係咁樣嗰種好 pure 嘅 power 嘅一個演繹。好啦，咁跟住咧呢一位咧就係歷史上面咧叫做第一個真係好出名嘅口琴人嚟嘅，佢係叫 Larry Adler。咁佢其中一個出名嘅緣故咧，佢個人咧好好笑嘅，即係佢上電視節目咧係會笑死人嗰隻嘅。咁同埋佢係即係佢講嘢 present 又好啊，嗰啲係非常之得體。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好出名嘅人嚟㗎，當時呢個人物美國人。咁佢另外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佢係會 mix 埋 classical 同埋 jazz。咁我哋聽下佢聲先。咁你聽到Larry Adler 嘅聲咧，佢係好 dramatic 嘅，佢有好多震音，好勁嘅好多 rubato 啊，好多 dynamic 上面 tone color 嘅 changes。咁佢頭先呢個 recording 咧好勁嘅，佢係同呢個 H.R. Perlman 做個 duo。咁 Perlman 就喺度拉緊啲好 classical 嘅嘢，佢就玩緊一啲偏 jazz 嘅嘢。所以當時呢個人咧係我諗都係第一個 cross genre 嘅口琴人嚟，即係 jazz and classical。And that's why 我而家今日做緊嘅嘢都係因為有呢個人嘅存在咧，我都覺得哇好正，原來可以咁樣溝埋一齊。咁我哋又再跳一跳過嚟呢位啦，呢位係咁 Toos 咧，佢係被譽為 the father of jazz in Belgium。咁你諗下一個國家叫佢係 father of jazz， 你諗下佢嘅地位有幾高？但係佢吹口琴喎。佢嘅歷史就係佢同咗 Miles Davis， 佢同個 Charlie Parker， 同個 Ella Fitzgerald， 同個 Joe Pass， 同個 Bill Evans 去做一啲錄音。如果基本上一有玩過 jazz 嘅人或者知少少咧，都知呢啲名有幾癲。咁而佢咧就係咁啱生於嗰個時代嘅一個天才，吹口琴嘅一個天才。佢咧個 style 咧特別之處就係佢其實頭先聽出嚟好似好複雜嘅東西咧，係好易喺口琴吹出嚟嘅。佢最天才嘅位就係佢好識 compose 嗰啲 line 啊，即係佢作出嚟咧，哇就咁撩一撩咧就吹到啦，但係聽出嚟好複雜嘅。呢個係佢最勁嘅位，所以佢其實技術未至於係真係爐火純青。你話要比技術咧，係 Tommy 係會勁好多班嘅，但係咧佢聽出嚟同埋佢嘅最尾 establish 到個江湖地位咧係前所未有咁高，尤其是喺爵士音樂界。咁跟住最後呢個咧就係全世界全人類歷史入邊最出名嘅口琴演奏家啦。呢個係知唔知呢個叫咩名？冇錯，呢個就 Stevie Wonder 啦。咁 Stevie Wonder 咧，佢係本身其實唔係吹口琴嘅，佢係一個 singer-songwriter。咁佢係唔知點樣無啦啦就中意咗口琴咁解啫。但係因為佢係全部樂器都精通，佢有隻碟係全部自己打鼓、彈 bass、彈吉他、彈琴、唱歌咁樣。咁所以佢基本上全個美國歐美咧嘅 production， 無論係 jazz 去到 pop 去到 R&B 咧，佢都係影響緊好多人。而佢就係因為佢咧口琴係出現咗喺好多 mainstream 嘅音樂。佢嘅 style 咧獨特之處就係咁，大家都知咁佢本身唔係真係吹口琴啦，咁所以佢技術唔係真係好勁。但係佢係又係一個天才，佢可以用好簡單嘅音就打動到你，
譬如頭先個 solo 其實係一個好容易吹嘅東西嚟嘅，但係佢就係吹得咁靚，佢就係揀咗呢啲音咁樣去吹出嚟。好啦，咁我又係一個咩派系咧？咁樣呢個係我思考咗好耐嘅問題啦。咁我自己咧就係集百家之大成嘅，我覺得有咩有得練就練嘅，我係一個練琴嘅瘋狂嘅 maniac 嚟嘅。總之有得練咧就練啦。呢個世界有個嘢，如果有個人做得好好，我就偷咗佢啲嘢；呢個人有個做得好好，我就偷咗佢啲嘢。咁我覺得盡我能力睇下可以點樣 push 到去，一個人可以吹到呢個口琴吹到咁樣，呢個就係我嘅派系。我覺得係集百家之大成。好啦，咁而我咧就喺建構呢本書嘅時候咧，或者我諗翻自己嘅 process 嘅時候咧，我就開始發現我當時以為係嘥時間嘅過程咧係冇喎，即係我當時個 plan B 咪話唔係好中意讀書嘅，咁但係其實去到真係寫書或者真係去分析嘅時候咧，我發現醫學嘅世界係好幫到我去歸納一啲學習嘅過程，或者係歸納一啲資訊。咁譬如我喺職業治療嗰度咧，我讀咗一樣嘢叫 bottom up approach，咁係由底而上嘅一個 approach。嗰個 approach 係講咩咧？就話人類咧有時係譬如我哋手指喐，呢個咧係 basic 嘅 function，就咁一個 basic function，咁攞起個 bicep 咁樣。呢個係拆件嚟講咧係好細嘅一個拆件嚟嘅。咁但係我哋去到中層咧，其實就係講緊一個 activity 咯，即係譬如話我煮嘢食，或者我攞起支水。咁其實成件事咧就會包括咗你有個 motor planning 啦，包括你會原來咧你個腰咧都要 involve 咗先，然之後再攞起個手踭，再攞起支水，再有呢個吞咽嘅過程。咁樣咧就係一個成個整體嘅 activity。再高一個層次咧就 participation，就係你嘅人生嘅 participation。譬如話你係一個廚師，你係一個運動員，咁你其實你成個人生入邊需要做啲咩？你除咗要踢波，你除咗要呢個煮龍蝦之外咧，你都仲要係去到開大嘅，係啦，咁即係等等呢個係人生嘅一個分析。咁我就發現，喂，呢個嘢原來可以直接放翻入我做音樂、教音樂上面喎。音樂我就將佢分開咗做3個 level。第一個 level 係 basic 嘅 techniques， 基礎嘅技術。第二個咧就係音樂嘅表現。去到第3個咧就係尋找自己嘅個人風格。咁我喺basic technique 嗰度咧，今日就唔講太多啦，因為如果你又想知咧，就可以上我嘅 Instagram page 啦，留意翻啦。我有個叫 Harmonic Addict，嗰度講啲好 basic 嘅東西。但係咧，我都想分享一個都幾有趣嘅 technique 嘅。因為呢個 technique 咧係我創出嚟嘅。咁點樣創咧？我以前喺中學咧有個口琴隊嘅。咁個口琴隊咧，我哋當時跌咗個袋。當時咧，我哋係準備緊一個比賽，就我哋就吹呢個 Mozart 嘅 Symphony No. 40。咁佢 it goes 係大家可能都聽過啦，個旋律係啦。咁但係我就好可惜唔係吹一音嘅，我係負責吹呢個中音部分啦，係即係中提琴嘅部分。中提琴要吹啲咩？成首歌。咁啊，成首歌都咁樣嘅，真係悶到我咧。跟住仲要咧，你知啦，你吹呢啲咁樣嘅學校嗰啲管弦樂團咧，大部分時間你練嘅時候唔係練緊自己個 part 噶嘛，係幫人哋練噶嘛。即係你幫人二音你要大聲啲啊，咩音你要大聲啲。聽下幫我繼續啊，我就係咁吹呢個。跟住我就好悶啊。咁我就諗下，以前咧口琴有個 technique 咧叫做 tongue switching。tongue switching 咧就係咁樣啦。咁當我 tongue switch 咗之後咧，呢度咧就個窿就打開嘛。跟住呢度打開，呢度個窿就打開啦。咁我咪可以就咁跳咯，我隻手都唔使喐咯。咁我心諗，喂，正喎，我可以。哇，手都唔使喐，幾爛啊，幾好喎，係嘛？咁我就維持咗一段時間啦。咁因為我哋準備個比賽都差唔多2-3個月。跟住咧，再過多一陣咧，我就心諗條脷有啲攰添。你吹成2-3個鐘都幾攰喎。我諗下有冇啲再簡單啲嘅方法咧？咁我就純粹真係，我覺得應該純粹係因為自己懶嘅，即係我想，喂，我唔想喐啊。咁我條脷咧就擺喺度，我就
將條脷變咗做一個支撐點，槓桿。然之後咧，我話我喐隻手，但係喐好少，但係條脷完全唔喐，睇下邊個冇咁攰先。咁啊，跟住我就發現哇，超舒服，即係唔使喐咁滯。跟住咧，我就可以即係我喺度不斷喺度做啲唔同嘅嘢。啊，你練完啦咁樣，咁我就呢個咧就叫做 switch corner。我而家叫佢做 switch corner。咁又就係因為呢個 technique 咧，而家呢個代，因為我係15歲嗰陣發現呢個 technique 出嚟嘅。咁跟住而家已經我成日教人嘅，所以好多人都識吹嘅呢個。咁啊，令到口琴咧可以做一啲超勁嘅連音啊！即係譬如話，我哋以前咧吹一個8度咧，我哋其實基本上冇一定要跳好遠啊嘛，因為啲音係跨咗幾個窿嘅，因為基本上冇可能係連啊，中間一定會有啲少少嘅空隙。但係咧，我加咗呢個 technique 之後咧，我係可以明唔明啊？因為我嗰條脷喺中間就 block 住咗佢，然之後佢就可以就咁褪咗過去啊。咁我就一嚟我可以做啲好連貫、好 legato 嘅音樂啦。另外咧，我就發現有啲音樂咧，以前吹唔到，而家吹到。譬如話呢一句，咁你見我吹到 kick 下咁啦。呢首係 Mendelssohn Violin Concerto 嘅一個句子嚟嘅，就係不斷8度跳，跟住再一個 diminish 嘅 scale 上去啦。我而家用呢個 technique 咧，我就可以就快好多嘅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我會喺本書度邊咧 include 嘅一啲東西啦。我就會講晒全部 basic technique 點樣慢慢砌上去，點樣學到一啲 advanced 嘅 technique 咁樣去堆砌而嚟。咁但係基礎技術之後咧，我哋就講翻第二個層次啦，就係音樂表現 musical execution in my terms。咁呢度有少少嘅選段啦，係嚟自我本書嘅。咁我呢度咧就講到，我覺得口琴嘅演奏家同埋藝術家最明顯嘅分別咧，就係口琴演奏家咧係演奏音樂，但係口琴藝術家係創造緊音樂嘅。咁我呢個 point 咧，我唔係淨係講緊 jazz musician，even 做古典音樂嘅人咧，如果你係一個藝術家咧，就算係同一首歌咧，你都可以透過本身已經有嘅旋律咧，去創造一個唔同嘅張力去俾大家嘅。咁我覺得呢個層次咧有4個範疇一定要去掌握到嘅。第一個咧就係對音樂創造情感變化嘅敏感度。咁呢個就係你聽嘅時候咧，你聽唔聽到個張力？你聽唔聽到 receive 呢個音樂俾緊你啊？佢拉緊你個心啊，佢放緊你啊，佢拉又拉翻你啦，又放緊你啦，咁樣嘅一個過程。但係其實佢呢個咧同第3咧係相輔相成嘅，因為一個係聽，一個係做。呢個咧就透過控制音樂張力，創造情感衝擊嘅能力。呢個就係自己去 create 嗰個 tension 出嚟。但係你如果聽唔到咧，你唔會玩到出嚟嘅。咁譬如話呢個 example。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平鋪直敍嘅一個演奏方法啦。咁但係如果我話 OK， 我想創造一個好有張力嘅一句子出嚟，咁譬如喺呢個對比之下咧，你就會發現 OK， 其實中間咧做咗好多時間嘅拉扯，我將啲嘢拉慢咗再加快，拉慢咗再加快，我將啲嘢加大咗減細，加大咗減細，我將啲震音由有變冇，由有變冇，由暗變光，暗變光，去做咗好多呢嘅 process 咧，去令到個張力營造到出嚟。咁呢個就係我講緊嘅 point 1 and point 3。咁我亦都有本書有提及過嗰個點樣去練習呢樣嘢。跟住咧第二個 point 咧，呢個需要 Freeman 一齊幫手 demonstrate 一下啦。咁呢個咧就係對時間同埋節奏嘅敏感度啦。呢個係咩事情咧？就係我哋玩音樂嘅時候咧，好多時要 feel 到大家想個 time 喺邊，個時間喺邊。可能有時係你想 push 嘅，你想 drag 嘅，可能你想 swing 嘅，
你想係 classical flowy 嘅。咁呢啲時候咧，我哋唔可以講噶嘛，即係我哋唔好喂 let's wing，即係咁我哋直接係靠聽嘅。咁喺呢個時候我去試下。But let's say we just play around D minor 咁樣啦。咁頭先咧過程之中，我哋係完全靠大家聽，大家想去邊，咁樣去 response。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point 啦。對於時間同節奏嘅敏感度。咁第四個 point 咧就係一個比較 academic 嘅一個心態啦。我覺得最去 master 所有你吹緊嘅音樂咧，非常之重要就係你要對佢嘅文化同埋佢嘅傳統咧係有個尊重喺度嘅。即係譬如話你吹 jazz， 或者你即興，然之後話自己吹 jazz， 但係原來你從來冇聽過以前嘅 jazz， 你完全冇研究過原來jazz 係 come from work song，come from blues，come from bebop，come from swing era， 跟住然之後中間原來有好多人砌咗呢啲咁嘅音符俾大家呢個去 define 咗 jazz 嘅聲音。如果你純粹喺度即興，然之後話自己 jazz 咧，咁係有時係唔夠成立嘅，除非你真係天才中嘅天才，你唔知生咗 Oscar Peterson 喺個腦入邊啦，係咪？咁我唔排除有啲咁嘅人，但係好少。跟住，譬如話你玩古典音樂，我哋唔講到咁遠，以前我哋即係淨係講九石羊咁樣啦。其實九石羊係點嚟咧？佢咪就係嚟自好耐之前嘅古典音樂堆砌出嚟咯。如果你唔知道 Bach， 你唔知道 Mozart， 你唔知道 Beethoven， 你唔知道 Dvorak， 你玩九石羊嘅時候，你可能玩啲 melody 咧，你就會流於係玩啲音咯，就唔知道原來 classical phrasing 係要做呢啲咁樣嘅波浪嘅，做一啲 dynamic changes 啊咁樣嘅東西。咁呢個我覺得對於任何曲風都係嘅 ，even 流行曲啊、Cantopop 啊、K-pop 啊、J-pop 啊等等咧，全部都係一定要你本身對於佢嘅文化同埋傳統咧有個尊重喺度先。好啦，跟住咧，我哋講完第二個層次咧，就去到最高嘅層次啦，就係個人風格。個人風格咧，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個潛意識心態嘅自然流露啦。係我覺得應該係任何一個音樂家咧，去 aim at 嘅最高目標，尋找自己。因為我哋人生在世，其中一個最大嘅難題就係 Who am I? What should I do? 咁呢度咧，我有3個主要嘅 point 咧 offer 咗俾大家去尋找自己嘅個人風格嘅。咁第一個咧就係獨特嘅音樂語言啦。呢個比較偏向係 jazz 嘅，即係講緊improv 嘅時候，你想用咩句式多啲咧？你想用咩嘅音符嘅組織係多啲咧？呢個咧就係第二個咧，就係講緊原創作品。咁原創作品，我喺我本書入邊咧都有寫我自己覺得創作嘅時候有啲心聲啦，尤其是寫俾口琴，點樣係寫得好啲啦？點樣寫得冇咁方便口琴吹啦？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演奏嘅曲目啦。演奏嘅曲目咧就係譬如話 let's say 你係一個古典音樂人，你唔識創作嘅，唔緊要，因為個台上面俾你得10分鐘演出咧，係你決定你玩咩歌。你可以係玩 Chopin， 你亦都可以玩 Totoro。咁呢個係你決定緊你嘅 artistry 係乜嘢。所以古典音樂嘅音樂家咧，亦都係需要好慎重考慮演奏嘅曲目，其實就 define 咗你嘅 personality。咁我即係呢度亦都有少少嘅節錄啦，就係講緊原創嘅過程，原創嘅本質喺個過程度啦。咁雖然好多嘢都有曾經被創作過出嚟，但係你要
去自己揾出嚟咧，先係代表自己嘅聲音。好啦，嚟到呢度咧，展示下我嘅教學成果啊，係嘛都要㗎啦。咁呢個咧就係我上年咧做咗一個 project，就係叫做半年免費教學，就2個學生由零開始學，用半年去咗參加國際比賽。咁都幾癲嘅其實。佢哋係同我魔鬼地獄式訓練。咁呢位叫 Helen， 同埋第二個叫做 Trevor， 大家去聽下啦。都幾勁喎，都幾勁！半年我真係整咗個 PowerPoint 嘅時候，我見到哇都幾勁真係，好俾心機。咁跟住咧，呢度有2個學生啦，教得長時間啲嘅，一個17歲，呢個16歲。咁啊，聽個17歲嘅 Carson 先啦。咁呢首係我嘅作品啦，叫 Corona Attack。跟住呢個咧就係上個禮拜喺英皇書院嘅 Open Day 影嘅一個片段，佢係叫鄧敬業啊。係幾叻仔㗎，都幾叻仔㗎，即係頭先佢吹呢首咧係好似我2年前開始嘗試挑戰嘅一首 Violin Concerto， 係從來冇人試過嘅。跟住我吹咗之後，佢又死都要學，咁而家吹得咁鬼好。好啦，咁今次出書啦，都好開心揾到2位非常之有代表嘅前輩咧，幫手寫咗個 preface。咁其中一位就係Watani老師啦。咁Watani老師呢張咧唔係相嚟嘅，如果相咧佢就應該好嬲嘅，因為呢個係片嚟嘅，send 我條片過嚟。Hello to all you harmonica lovers. My name is Yasuo Watani. I'm sending this video message from Tokyo. Dear Leo, I would like to offer my heartfelt congratulations on the publication of the Chinese edition of your book. The standard of harmonica playing in Asia is currently very high, and the number of players is growing. Your method book will not only raise the standard of harmonica playing in Asia even further, but will also open a new chapter in the history of the harmonica and the music world. Let's enjoy playing the harmonica. 非常之窩心。
thank you 馬吞兒老師咁啊講到 send 咗條片同大家打個招呼啦，同埋都咁跟住亦都好開心揾到 Antonio Serrano，咁佢係一個國寶級嘅口琴家嚟嘅，佢最近攞咗國家頒俾佢嘅徽章咧，表揚佢係音樂上嘅貢獻嘅。咁佢同緊全個西班牙嘅最重要嘅 flamenco 嘅一啲 musician 咧，去一齊做好多 tour 嘅。咁佢今次都幫手寫咗一個 preface，去少少講summarize 咗本書啦，同埋俾咗少少 compliment 咁樣嘅。咁啊 thank you to 佢哋兩個啦。咁去到最後一個 session 啦，呢個咧就有少少係面向住嚟緊香港嘅口琴圈嘅。究竟呢條問題就係你可以為自己創造一個點樣嘅未來咧？對於一個學口琴嘅人嚟講，而家咧口琴演奏家嘅現在就係大部分咧嘅人都唔認為半音階口琴嘅聲音咧係音樂嘅必需品嚟嘅。半音階咧好多時係攞嚟補足其他樂器啦，好似主菜旁邊嘅小菜，或者係甜品上面嘅配料。呢個就係現實啦，冇得講嘅，因為我已經做埋個 research 添啦。但係咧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好樂觀嘅人嚟嘅，同埋我都覺得係可以繼續試落去嘅。其中有3個 point， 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科技同口琴嘅關係；第二個咧就係流行音樂嘅關係；第三就係古典音樂同埋爵士音樂個價值喺邊。首先咧，而家咧就算你係一個全職演奏家都好啦，你其實可能得40% 咧嘅表演係喺 live 嗰度發生嘅啫。60% 都係喺網上面，而你已經係一個全職演奏家。咁所以咧，我覺得而家嘅口琴人咧係需要具備 translate 自己嘅 skill set 去網上世界嘅一個能力嘅。咁當中包括咩啊？錄音、拍片、混音、mixing、剪片、諗 direction、angle、打燈。咁呢啲咧係一啲 translate， 基本上係 translate 緊你嘅 skill set to the virtual world 嘅一啲東西，而香港口琴界或者係全世界口琴界咧，暫時都係比較缺乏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大家可以望向嘅一個東西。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比較 specific 嘅，有個嘢嘅咧係音樂世界叫 plug in。咁 plug in 係一個咩東西咧？就係譬如話而家好多啲演奏家好多啲電影配樂家咧，佢其實一個彈琴咧，佢已經彈晒啲小提琴出嚟啦。彈晒啲二胡出嚟，彈晒嗰啲咁樣打鑼打鼓喺個琴度打晒出嚟啦。咁啊，嗰啲就叫 plug in 啊，即係佢喺電腦上面嗰啲 library 嗰啲聲音。但係咧，暫時而家全世界咧係未有一個好好嘅口琴 plug in 嘅。我曾經試過同我嗰個中學同學叫 Kelvin 整，失敗咗，因為好複雜嘅原來。咁呢個咧，如果我相信如果做到一個好靚嘅 plug in 咧，會有更加多 production 係會擺口琴嘅聲音喺一啲好多人聽嘅音樂入邊。好啦，跟住咧就係流行音樂同埋口琴嘅關係啦。因為我哋成日都話推廣口琴，咁最廣嘅音樂係咩咧？就梗係 pop music 啦。顧名思義 popular music 嗰啲，咁一定係最多人聽嘅音樂。咁我覺得做 pop music 咧有2條路嘅啫。一條路咧就係吹呢個口琴嘅人咧，本身已經係一個 popular figure。但係我有諗過，我如果叫姜濤吹 Mendelssohn 咧，係有啲難嘅應該。咁所以都係唔好啦，我放棄咗呢條路。但係大家知下得啦。咁我覺得咧比較實際咧就係第一個 point 嘅。咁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呢個流行音樂製作嘅能力啦。因為咧而家大部分亞洲人啦，咁我頭先一開始列嗰啲表咧，咪大部分係歐美嘅人係 full time 啊嘛。其實咧大部分亞洲人咧係淨係識攞份譜吹，大部分嘅 training 就係咁啦。大家都吹得非常之好啦，去比賽贏鬼晒啦咁樣。但係咧原來你俾首背脊唱情歌佢咧係唔識 jam 嘅喎，即係原來你俾首 Coldplay 佢係唔識 jam 嘅喎。咁呢個咧我就覺得係亞洲口琴教學缺乏嘅一個好重要嘅能力啦，就係 jam 嘢嘅能力啦，創造音樂嘅能力啦。咁呢個咧其實係講緊你要掂多啲 blues music、jazz music、R&B music 咁樣嘅一個過程嚟嘅。咁我喺本書入邊咧都有去涉及呢樣嘢嘅。好啦，最後咧就係講緊古典同埋爵士口琴嘅價值啦。嗱，好多人咧最近有人話咩 ballet is dying 啦，咁好多人就挑戰呢樣嘢啦。
But maybe it's true, I don't know。但係亦都有好多人話 classical music and jazz music is dying， 好多人都咁講嘅。我會覺得應該嗰個受眾群咧係真係少咗嘅，係會少過以前嘅，因為而家好多選擇，因為發散晒。但係而家全世界你要真係可以去到學院入邊最高嘅學院殿堂入邊咧，都係有研究啊或者係 research 咧嘅地方咧，就係得呢兩種音樂嘅啫。最主要古典音樂、爵士音樂，佢哋其實就係而家音樂界叫做 leading 嘅一個學院嘅派系啦嘅音樂嘅曲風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口琴人咧去吹古典同爵士咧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呢個就係另外一個 angle 啦，就係推深啊。我推廣之餘要推深，咁呢個玩法咧就係如果大家我哋可以有一個口琴人可以吹到個深度咧，係連學院派嘅人都認可嚟嘅，都覺得哇 this is good enough， 即係可以同我並駕齊驅啦。咁其實你就直接會係反而喺由上而下啦，今次就係直接喺一啲決策上面啊，或者係直接喺一個學院成個 promotion plan 啊，成個國家或者成個學院成個制度入邊咧，去做一啲 planning， 去影響成個口琴嘅推廣，反而係由上而下嘅一件事。所以我覺得繼續鑽研古典音樂同埋爵士音樂 like a maniac 咧係極之重要嘅，一定要繼續做嘅。咁咧就嚟到呢度咧，都接近尾聲啦，基本上其實係尾聲啦。咁我都希望借大家今日非常之多謝大家嚟到呢度啦，所以我都想借你哋嘅掌聲咧，去俾翻今次勞苦功高整呢本書嘅人，真係用咗好多嘅心機。咁啊，第一個就係作者何卓賢啦。係啦，咁跟住咧就係 Music and Story 嘅一個團隊啊。咁啊，都靈、陳疾同埋龍澤芬佢哋今日都有部分代表出現咗啦。Incredible job！ 咁跟住亦都有校對啦。咁校對都係我哋幾位啦。跟住咧翻譯咧，其實係有我媽份嘅。第一次其實咧，第一個翻譯咧，其實都要 credit 翻我嘅同事啦 ，Tiffany 咧，首先咧就俾個掌聲俾 Tiffany 先。一開始咧就用咗個 AI 翻譯咗先啦，咁跟住就交咗俾我啦，咁我就真係正式由翻譯咁啊，翻譯咗半年，每日喺度翻，跟住翻譯完之後交俾我媽話，我媽唔得喎，嚟多次咁樣，跟住我媽執完之後先交俾你哋嘅咁樣，係啦，咁啊跟住咧就去到統籌啦，咁都係龍澤芬啦，都係 Music and Story，咁跟住書籍設計咧就係台灣嘅一個設計師叫話 Rin 啊，咁啊俾啲掌聲佢啦 ，send 翻條片俾佢。繪圖咧就係我哋以前咧一個老死嘅，都係我哋嘅口琴嘅 friend 嚟嘅。其實咧佢係嚟自佢係呢本書嘅設計師。跟住今次我哋都沿用翻佢好多口琴嘅繪圖，因為佢係一個 architect，佢亦都識吹口琴，咁所以佢嘅圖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啊，林敏滔先生啊，係啦，咁啊，今次嘅攝影燈光造型啦，造型整翻個攝影燈光。攝影燈光咧，其實就係今次真係好靚啦，咁樣嘅呢啲好多嘅樣，即係係啦，揭唔到自己揭啦，陣間係啦。咁啊，呢個你會叫 Nolan， 俾啲掌聲佢。同埋今次咧嘅呢個成個設計嘅造型啊，其實都唔止㗎啦，基本上係好多唔同，真係好多嘢啦。是但啦，就係林之宇啊，俾啲掌聲佢先。起居飲食嗰啲都搞埋㗎啦，基本上係啦。咁我今日嚟到，即係希望大家翻到去就可以吹到口琴啦，講笑啫。唔係，我都希望大家嚟到之後咧，知道多少少原來香港有班咁癲人啦，喺度嘗試緊做。因為其實真係唔係淨係我嘅，都仲有好多香港嘅人咧做緊好多教學，推動緊呢件事。而香港係咁啱。時間又好，個時間性啱啱好又好，地方又好咧，係發展得幾好嘅。所以咧，如果我哋繼續有多啲自己香港嘅人咧去 push 呢件事咧，我覺得 we can do something even better, even more shining with this instrument。咁啊，
希望多謝大家繼續有你哋嘅支持啦。咁啊，最尾送翻一首歌俾大家。如果我唔吹咧，你哋應該會許我嘅。係啦，咁啊呢首歌咧其實都係嚟自同一個諗法嘅，因為as I said，我而家做緊個 project 咧，我就想透過人聲嘅力量咧，去帶到更加多觀眾俾呢個口琴嘅世界。咁所以咧做緊個 project 叫 Two Worlds in One， 今年都會開 concert， 8月30號，mark 住期先。咁而呢首歌今日送俾大家咧，叫 Forgiveness。Forgiveness 咧就係側田幫我唱咗個人聲版本啦。亦都喺網上面有個口琴嘅版本。最後一首歌送俾大家 ，thank you。